粉絲啊，而我影完相、拍完視頻之後，佢話欣子多謝你。我話點解嘅？佢話我之前抑鬱，我睇咗你，佢話唔知睇咗我半年定幾個月之後，我好返啦。佢話咁咪好咯，嗱，唔使去睇啦，唔需要去睇病啦，因為最起碼你係睇我直播，你好咗啦已經，係啊，所以琴晚我係好開心㗎，好暖心，真係好暖心。跟住都有好多人都話我想攬下你，我嚟過嚟，我過嚟，可唔可以攬下我？我過嚟，真係感動，但我冇喊啊，因為喊唔到，因為太多粉絲啦。我話你冇抑鬱啊，我話你要好好的啊，你要加油啊嚇。跟住一個咧就準備出去讀書嘅，佢話你可唔可以同我講個出國快樂定係咩？我唔記得咗，差唔多就意思係出國咩？我可以。我講，我大聲啲講，你明唔明？其實呢種動力啊，即係比如我同你唔識唔成啊，一個擁抱其實勝過好多嘢㗎，唔需要講太多嘢。我同你講完攬一個，勝過，即係其實有時候我講太多，可能你入唔到心，但我攬你呢個擁抱，我希望俾你一個正能量。嗱，你有冇發覺你屋企人、你朋友，你有冇發覺有時候佢同你講冇用？但可能往往一個陌生人或者一個你唔中意嘅人，佢俾咗你一個擁抱或者一段説話，你突然間感覺你即係開竅咗啊！係啊，一個擁抱勝過千言萬語。因為有時候我哋講佢未必會聽得入，因為佢可能嗰一刻佢唔開心，所以有時候唔需要講太多。你呢？你呢？我擁抱你，嚟我懷裏。希望你嘅唔開心轉化為開心，轉化為正能量，慢慢咁去轉化。你唔開心你可以喊，你可以大嗌，唔緊要，只要你唔影響人哋得啦。但係喊完嗌完，好好地瞓覺，食飽瞓覺，瞓醒之後一個好嘅開始，因為明天會更好。